第二條影片就係郊野公園段啦。冇晒啲水啦！哇！上次我哋行落去嗰度，你睇下以前呢度有魚嘅喎，唔係冇冇水晒啲㗎，魚喎。得呢度有啲水啫。即係乾咗嘅。睇住睇跌咗落去。我哋係人咯。OK，繼續走啦。前面有人影相啊，所以我嚟避開佢哋先。睇陣間再前少少先啦嚇。佢哋走啦都係。OK bro。OK bro。OK bro，行這邊。我過嚟呢邊。OK，呢度一條。呢度咧就好。唔係啊，我哋要去嗰個水塘啊，唉，變咗嗰條啊。呢度咧就行到嗰個海邊，嗰個紅樹林。跟住我哋咪呢度好似有個咁樣嘅，呢度好似有個件嘢咧。好啦，都係繼續行先啦。嗰啲青口啊！呢度咁嘈㗎，我走先啦。啊，我哋到咗呢個海邊呢一度啦。我前面有個超級唔知咩人嚟嘅。講得咁粗魯，我哋影緊相啦喺度。呢度影唔到水。OK， 繼續啦。前面好似有個 Promise 嘅像，哇！哇！呢度咁似啲咩嘢嚟㗎？你睇下。我行慢啲，唔好俾佢哋走咗先啦。我哋行慢啲，俾佢哋走咗先啦，定係佢哋好嘈嘅，因為好啦，下面有超多，有時有蟹嘅喎，真㗎，注意有蟹。我都唔敢啊，但係我敢。OK，咁我哋 well done 啊！呢條路好酷啊，就嚟到山路啦，呢度仲未到加路魚嘅。好啦。有時咧袋褲袋入咩嚟㗎？佢隻咩紅樹林？紅樹林。哦，我知啦。陣間同你講完。陣間有第3段嘅段落㗎。好快完啦，得返幾分鐘。哇！唉，好驚啊！我頭先嚇親。呢度影張相先啦。我會停一停先嘅嚇。OK， 繼續。但係都大啫，好睇啲咯。嚇，好攰啊！行到一半，唉呀，都係行望，都係停咗一陣先，好快完少少就完啦。繼續。哈！佢點解開咗夜幕嘅？唔係頭先停咗咩？係呃你嘅，我本來開嘅自己係。咁咧。前面啲芒果樹，唔係香蕉樹定係芒果樹，我唔知啦。咁我哋影緊相先係，我前少少先。就喺呢度啦，呢度，呢度，睇下，睇有幾多香蕉樹啊！睇下，我哋影張相先。好啦。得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咩嚟㗎？咩聲啊？咩聲嚟㗎？全程喺度影自己個樣，點知咩？咩聲嚟㗎？嚇！原來係我踩咗石。好，你應該咧，你調轉個好啦，我哋就喺度望住你個樣。嚟唔係啊，同埋佢哋都係上升啊！睇下。哇！咩嚟㗎？呢啲其實 OK 嘅。睇唔睇到咩嚟㗎？我主要係因為我唔知我睇到啲咩啊！又聽到呢啲聲啊！已經好耐啦。哇！頭先我點解又要跨？因為頭先我經過呢個路口有啲嘢嘅。好啦，嗰分啦，
咁前面呢一條河咧，攞呢部就開始到第三段路啦。尤其是我第三段就係叫做你成日郊野公園路啦。我 iPhone 乜好啦乜都係話我屋企喺前面嗰度要停啦，5分鐘後啦。拜拜，下一條路。